嗱，倒出嚟咧，你會睇到個感覺都非常之濃稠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就同大家介紹下呢隻朱古力奶啦，因為其實咧，如果大家喺日本咧都會發覺咧，買朱古力奶唔係咁容易嘅，即係唔係話求其落去嘅71就會買到。朱古力咖啡啊，真係好多啦，朱古力奶咧就比較少，但係咧呢一隻咧真係上網都有人推薦話好好飲，咁而家就即刻試下先。嗱，咁大家睇真啲嘅，好似香港都有得賣嘅，同埋可以留意翻咧，佢標榜係又可以熱飲啦，又可以凍飲咁樣。嗱，倒出嚟咧，你會睇到個感覺都非常之濃稠。好啦，先飲為敬。哇，真係幾好飲！不過我覺得有少少偏甜嘅，但係因為我係幾飲得甜嗰啲人，所以我覺得幾好飲，同埋佢真係有嗰種好順滑嘅口感咯。但係你話佢係咪真係好好飲到你嚟到一定要飲呢？我覺得絕對唔係。只不過喺日本呢，我覺得買朱古力奶相對比較困難呢。呢個我覺得完全係非常之正嘅。咁但係如果香港呢，你嗰咩牛奶公司啊、維記啊嗰啲，我覺得其實都 OK 嘅。所以我覺得如果喺日本冇乜選擇呢，呢個係好飲嘅。但係如果香港人呢，唔使特別買呢個，我覺得正正常常咯。咁但係當然，如果你抱住一個乜都試下嘅心態咧，你買咗都唔會後悔嘅。咁而家即刻試下個熱飲，我覺得熱飲仲正啲喎。你哋有冇飲過咧？細個有隻係咪叫三花嘅？唔知沖奶粉定唔知咩嘅？沖完咧入邊會有啲朱古力奶啦，同埋有啲棉花糖，好似嗰一隻嘅朱古力奶咁。哇，好有童年回憶喎呢個感覺。咁所以總括而言啦，我覺得中意飲朱古力奶嘅人咧，絕對係可以買嚟試下。飲完一定唔會投訴噶啦。咁但係就你話要撲過嚟特登周圍揾咧，我覺得冇需要啦。咁嚟到日本嘅見到就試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